Hello，各位大家好啊，有金仔啊。咁今集呢條片咧，我會分開講兩樣嘢啦。第一樣嘢就啱啱錄呢段片之前咧，就車路士嚟咗香港啦。沙比亞朗素帶隊嚟到香港踢友誼賽啦，對祖雲達斯嘅。咁第一件事就講咗件事先啦。第二件事就講翻我哋利物浦啦，一樣友誼賽啦。點樣大之下咧，轉會窗要做啲乜嘢咧？咁我哋就會講呢兩樣嘢嘅。首先講咗車路士先。哇，沙比亞朗素之前傳過係咪會嚟我哋利物浦嘅？但係結果等佢等唔到史諾被炒啊，或者辭職啊，跟住就無奈之下就過咗車路士。咁啱錄呢段片之際咧，就嚟咗香港踢友誼賽喎。我哋有紮原本之前咧，利物浦有紮球迷咧買咗沙比亞朗素件波衫嘅，因為佢哋諗住會教利物浦啊嘛。但係點知佢就過咗車路士啊嘛。但係沙比亞朗素都見到紅軍波衫都會照簽名嘅喎。呢樣嘢我哋都覺得佢呢個魅力度，連除咗藍軍之外，連我哋呢個紅軍都吸引到，呢個就真係犀利嘅。咁但係比賽嗰度咧，佢就嗰陣就用咗就差唔多4個前白禮頓球員，分別就卡斯道啦、山齊士啦、韋碧克啦同埋祖奧柏度嘅。咁佢哋祖奧柏度就雙前鋒啦，諗住用呢個前白嚟打雙前鋒，但係結果就真係乏善足陳。但係呢場比賽咧有2個重點嘅，第一個就係着住47號波衫嘅葡萄牙19歲新星嘅鋒，啱啱佢都係7月先同車路士報到㗎。呢個好有來頭啊！你見到成部攝影機 camera 話係咁對住佢就知咩事啦。咁佢係拎過2025年度最佳年輕球員獎嘅，仲犀利過 C 朗㗎。咁佢士砵亭咧全季上場咗86次啦，咁佢射入咗9球，就有17個助攻㗎。哇！仲要幫士砵亭奪得雙冠王㗎。所以你見到哇，琴日嗰場比賽又係咁啲 camera 話對住個47號㗎。咁去到下半場啦，另一個焦點就係，咁快又過咗10年，你睇下嗰陣時我都買咗佢件波衫㗎。呢個梅迪力，佢之前係着10號嘅，車仔10號㗎，10號代表啊，但可惜家陣10號已經有主人啦，叫彭馬啦，彭馬仔啦，着咗啦，咁佢到住琴日就着咗43號波衫出嚟啦。哇！4年禁賽齡咁快就過啦，即係琴日就車路士雖然用咗七成主力去踢，但係都仍然都係落敗嘅，0-1輸咗俾祖雲達斯。祖雲達斯係一個世界波右手邊進攻嘅世界波，贏咗車路士㗎啦。咁呢樣嘢就沙比亞朗素真係諗下啦，已經熱身賽2連敗咯。咁講到敗陣嚟講，我哋利物浦啦，利物浦依家就講利物浦啦。利物浦喺 AV 伊拉奧拿帶隊之下，終於上到一場敗仗啦。但係其實如果你淨係睇比數咧，你覺得係利物浦好渣啦。但係其實如果你睇職場嚟講，佢都唔差嘅。上半場即係睇得到伊拉奧拿啲風格嘅，嗰啲猜傳啊、逼搶啊，真係做得到晒嘅。而可惜就係下半場一班主力一掉咗落去，同埋上場有個隊長臂章風波嘅宗師，今場阿蘇布斯利真係幫你帶住個隊長臂章啦，俾你個宗師啦。但係宗師你有冇做到隊長應該做啲嘢咧？有冇做到提搶啊、叫醒班隊友啊？跟住前邊做啲攻勢啊？有冇同啲嗰啲中場溝通過啊？喂，點樣傳好啲啊？嗰啲，但係呢場比賽就睇唔到咯。總之阿宗師一做咗隊長之後咧，成個後防好似散晒咁，係咁俾列斯聯嗰個正選前鋒連掃2球，仲要2個界外球失波都係同一樣失法喎。所以呢個轉會窗真係要諗一諗啊！咁家陣近排傳得最犀利嘅就係巴高拿啦，巴高拿再仍然棘住1.45億磅嗰度，我哋嚟繼續同佢討價還價嗰度，同巴黎聖日耳門。但係琴日咧唔知點解就轉會窗利物浦傳咗好多消息出嚟喎，我就唔知係咪因為咧有傳聞啊，昆士柏流浪前班主阿米特巴地亞會入股我哋利物浦，股價係咪60億美元嘅？我唔知單嘢係堅定流啦。所以琴日就一個8月5號咋，已經轉會窗嗰度咧，我哋利物浦已經好多消息傳出嚟，譬如巴黎聖日耳門已經有3個收購目標啦，除咗巴高拿之外，琴日傳得最行嘅就係麥巴耶，呢個18歲塞內加爾翼鋒啊，18歲塞內加爾翼鋒，佢能力係派得住文尼之後嘅，仲要佢左右翼都睇得嘅喎。咁啱啱可以嚟補咗沙拿走咗嘅空缺啦。所以巴高拿呢樣如果傾唔埋單嚟講，或者傾得成先，我哋利物浦都想2個打包嘅。咁除咗呢2個之外，巴黎聖日耳門仲有一個啊，琴日都突然間傳咗出嚟㗎。就係烏克蘭國腳伊利亞薩巴利爾，琴日都有比賽過嘅應該，對馬洛卡嗰場比賽，咁就巴黎聖日耳門又不幸輸咗俾馬洛卡3-0啦，咁就佢估計身價啦就4200萬歐元。咁另外就傳出，因為始終我哋利物浦咧有啲英人咧都唔係幾夠嘅，所以琴日又傳咗2個英人我哋利物浦收購目標喎，分別就史賓沙又有4000萬歐啊，4000萬歐係啦，跟住同埋江沙其實嗰邊阿仙奴都已經瞄住想買㗎啦，但係突然間琴日我哋做個程咬金喎，喺江沙爭奪戰嗰度又同阿仙奴比拼喎，股價就6000萬歐啦呢樣嘢，跟住仲有一個古道斯，係咪好意外咧？其實傳呢單嘢之前咧，我哋仲有一單嘅，就話熱刺睇中我哋加布，佢就想攞8800萬歐嚟想買我哋加布。咁如果真係成事嚟講，我哋下一步就會攞呢筆錢就打包咗熱刺2個人嘅，分別就古道斯同埋史賓沙。咁如果真係成事嚟講，起碼解決咗左右翼啦，因為古道斯都係踢開翼嘅，同埋史賓沙嗱，大家世界盃都睇過英格蘭比賽啦，佢係踢右邊為主嘅，咁起碼解決咗我哋利物浦咧長期右後防右閘啊，史賓沙係踢右閘為主，起碼解決咗我哋右閘長期傷兵嘅問題先啦。
咁琴日啱啱都有個正式新聞傳咗出嚟嘅，呢個就我哋之前世界盃嗰陣時買咗落嚟嘅西班牙小將蒙魯斯，已經琴日確定咗係着23號波衫，23號波衫。咁呢樣嘢我都希望佢未來咧一季起碼健健康康啊，可以幫我哋利物浦爭取佳績啦。咁未來西班牙國家隊起碼掛咗支我哋利物浦嘅旗喺度啦，希望可以成事啦。咁今集暫時講咗咁多先，講咗車路士啊、利物浦熱身賽啊，同埋利物浦轉會窗。咁下次就輪到阿仙奴啦，因為阿仙奴我想睇埋個單搬。唔係單搬，係嗰個班奴金馬雷斯可唔可以轉會到阿仙奴先？我諗住睇埋呢單新聞，我再同大家分析下。咁下次就再見啦。有啲咩意見咧，或者討論咧，喺留言區留低啦，同埋 follow 話俾你嗰啲朋友仔睇啦。如果覺得好嘅話，咁下次見，拜拜。記得 download Tasty Money Apps， 每日準時9點開入嚟睇直播之後，仲有 KOL 動態鍋，每日推 push 俾你。仲話收唔到 trading ideas， 冇可能啦！即刻 download Tasty Money App， 一齊股市尋寶啦！